你喺度煎緊乜嘢啊？咁香嘅！八哥，我嚟探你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哎呀，松哥，我唔錯檔啊！你送咗啲咩啊？我帶咗我高州嘅非遺古種嘢嚟探你啊，端午就到啦！哎呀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阿炳哥咧，哇，好掛住你啲古嘢噶！哇，食咗之後咧，哇，原來好甘香嘅。係啊，我啲古種嘢依家啱出㗎咋，我哋今年有新做啲海鮮蛋黃啦、豬肉粽啦、蛋卷肉粽啦，係咁多品種啊！係啊！哇，要先多謝你先，試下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啲古種嘢蒸好未啊？蒸好啦，高州古種入嚟啦！二妹乜係你啊？係啊，我特登帶咗高州古種入嚟俾你試下。哇，睇下裏邊啲，哇，二妹開好咗。哇，你開好咗啦！哇，裏邊啲餡好足噃。嗱，有鹹蛋黃啦，又有豬肉、瘦肉、肥肉都有，又有冬菇啦，係嘛？又有蝦米，仲有嗰個花生。呢隻就係我哋個鹼水肉粽，咁最足料嘅呢就係呢隻，八哥試下呢隻啦。呢隻係花生，我睇到啦。呢隻就有竹海鮮，有瑤柱，蝦米。哇，我試一試先，睇下呢個海鮮嘅粽咧，就真係比較屌食嘅。哇，你睇下啲蝦米啊，冬菇，咬落咧有蛋黃嘅香味啦，有肥肉啦，有瘦肉啦，花生、蝦米、冬菇全部都齊，口感咧唔會油膩，哇又豐富喎，哇啲米咧仲好香喎，好特別。八哥真係識食嘅，呢啲米係我哋高州本地米，我哋個種全部唔用外邊嘅米，產量好少嘅啫。哇，怪之咯，食落口咧，即係同我哋廣東嗰啲粽咧，真係唔同喎。都係廣東，但係一個高州，一個廣州。你屋企啲米咧就食得同我哋呢度啲米真係，呢隻米好特別啊，叫做大香糯米嚟嘅。大香糯米啊！個口感入去好香。即係仲係你哋嗰度產嘅係嘛？對。嗱，平時食得屋企嘅粽多咧，今年不妨嚟試下嚟自高州嘅君臨非遺果蒸粽。嗱，呢啲都係老手藝傳落嚟噶，好難得噶。街坊們點下左下角嘅鏈接，益街坊噶。哇，忍唔住又要再食多啖。真係好正好正，兩種都要試先得。